呢啲係咩？哇！青苔嚟嗰啲。我見到個玻璃有啲人插線。好似係喎，有個窿喎。黐線！單手。哇！係咪啊？單手嘅。謝天華。喂，呢啲唔認得，喂，等先開住。呢啲係唔係幾出得街嘅都係。我呢邊仲有啲嚴峻啊！我哋要咁喎，要扮蜘蛛俠喎。好啊。係啊，單手好難爆。呢個突然間唔使過嚟先得喎，一個手揸住機，一個手揸住。聽你講，我手頭啲嘢啦。咁人實太高跳唔到落去。呢先。唔好啦。咩路線啊？呢個50級。正喎，係咪打橫過去啊？我幫你頂住個機。咪擺喺度。全記錄，幕後花絮。Jasmine 啊，你不如攞嗰塊板咧，時間就擺咗上去啲石先啊，呢塊板阻住。我都唔知點行啊！而家我而家嗰啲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左又唔係，右又唔係咁啊！我試下先。你個擺落背囊。佢嗰邊接咗啲嘢先。我接晒啲嘢先咯。點接啊？係點接？擺低啲嘢先。行上去嚿石度先咯。哇！喂，呢啲應該要影啦。阿樂，你都係小心啲喎，都係。有喜馬拉雅山嘅經驗。算啦。買嘢捉。等陣先。全埋佢塞咗喺度先。填咗啲氣塊啫。搞唔掂咩？飛機可以點過？啊！你呢度個？唔係喎，嗰條如果我鐵絲網就快好多嘅。好啊，行鐵絲網啦，而家覺得。鐵絲網啦，鐵絲網啦。幫你攞緊啲嘢啫，我第二日。得啦。我第二日。如果唔得咧，我都吞過。大家一定。你睇。
好，我落嚟啦。你落嚟啊！我攬住你。好痕啊！啱還先，好爽，好爽啊！睇住啊，小心啊！咁啊喂，慢慢嚟啊 j u 啊！成啊依家。佢叫你下鐵絲網啊？好嘅。咁要影喎。好啊，收到。係鐵絲網先。如果佢下鐵絲網，第二個飛機嚟。鐵絲網應該算最易㗎啦。我試下個鐵絲網先。飛機。好。邊邊俾個位我都係。嗰度行埋到，嗰度都行到。OK 啦，我行鐵絲網啦，我俾你。靠向你嘅左邊多啲啊！要縮緊要行。阿澤，你決定行呢邊，你行邊邊啊？第二啊嘛，第二啦，你第二可以行鐵絲網。喺個底嗰度穿埋。我冇路喎。兩隻手捉住條嗰條柱，小心啲，小心啲。咁樣影就好似冇乜嘢咁啊，要輕鬆啦。有呢邊影。哇！呢隻矮仔硬係。我成背脊都係啊！係喎，哇！中咗好多粒啊！而家咁望到啊！你嗰條快啲走啦，嗰位。我等我哋出咗肉先啦。哇 ！Prison break。其實跌落去可以上翻嚟嘅應該都唔難上。如果唔係個頭落就得咯。你過到呢度。上到呢個位，咗之後。哇！呢個 show 好睇喎。但係冇腳，因為我冇水路嘅。你應該 send 俾佢 Facebook 咧，跟住問你。你班難民，邊度嚟嘅難民？係你估我做緊乜？阿陸嚟嘅，我整。哦，你過到關啦！過到啦！哇！過到路啦！但係你唔理佢嘅啫。係。都幫唔到你，隻手佢呢度。一樣。阿威，過嚟呢邊，跟住過咗。跟住就遞俾啊。點啊？邊邊啊？呢度。上呢嚿。上呢嚿。咁我點解唔喺呢度嚟啊？攞嚟啊！撲咗嘛呢個位。上呢嚿先係嘛？傳記錄。得唔得？傳到，搞掂。即刻影一影呢個牌先。警告：小心失足下墮。即係佢冇話唔俾，佢話小心啫。喂，傳嘢啊！我係幕後花絮嚟啫。冇人俾 Benny 啊 OK， 我補個 shot 俾你，當練下力啊！好，謝天華單手，有人 call 你。可以放低落地下先嗰啲，係啊，放低落地下先。喂，唔係喎，真係鐵絲網易好多喎，鬆啲。係啊。好，乜都傳晒過嚟啦，眼鏡啊，底褲啊，重嘅就傳晒過嚟啦。等等啊！可唔可以申請？個天子城可以做嘿。係喎，星期五可唔可以開會嘅時候咧播呢條片？哦。好啊，俾你哋啊。我應該都。睇下你跳落呢度，跟住呢度落呢度就得。哇！Dino。嗰架機落去少少。哇！跳過去喎呢個係。喂，你真係諗住跳？哇！哇！龍鐵。好 ，Dino 有請 Dino。好，我要諗住失足下墮嗰個牌俾你。高啲啊嘛，呢個易啲啊嘛。兩步。有啲牛仔。3步都唔得。拍 call 啊！你而家有啲似。搞掂。唉 ，OK。今日我出山啦！出山啦！你如果行翻落山頭，起碼要行翻。好似漏咗嘢，好似漏咗嘢嗰邊。有咩啊？漏咗個機咯。